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各位老闆、各位尊貴嘅客人，大家好啊！新年快樂啊！恭喜發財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。馬年嚟到咯喎，我喺呢度咧，恭祝大家馬到功成，一帆風順，馬年大吉。做生意嘅老闆嘅你哋咧，貨如輪轉啦，生意興隆，財源滾滾來。打緊工嘅朋友咧，祝你哋都步步高升啦，心想事成，財源廣進。新嘅一年咧，錢唔單止要揾得多喎，更加要守得穩啦，分佈得好啦，咁就行得更遠啦。喺專業保險同埋呢個投資規劃方面咧，我會喺度繼續幫大家管理好你嘅風險，放大機會同埋跑贏時間㗎。踏入馬年咯噃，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一馬當先，穩中求勝，越跑越順，令到你嘅財富咧唔單止今年有，年年都有，仲要代代相傳添。最後喺呢度再祝大家恭喜發財，馬年大吉，財源廣進，身體健康。我哋喺呢個馬年一齊馬到功成，共創更豐盛嘅未來啦！